時候聽古仔啦！天婦羅奧運會，天婦羅奧運會即將開始啦！到底邊個會變成天婦羅呢？邊個會第一個到達終點呢？呢度所有選手已經喺度等待啦，準備開跑嗰一刻。今日比賽就由我檸檬坐直升機為大家報道現場情況。好啦，時間差唔多啦，大家準備啦！所有選手同時起跑。第一關就係去麵粉大道，所有選手一定要行呢條路噶，一邊跑一邊呢喺身上面呢塗滿晒麵粉，麵粉嘅粉塵啊四處咁飛啊，成條路啊都係白雪雪嘅，蒙蒙查查嘅喎。跟住佢哋就要去到麵衣海，你睇下地瓜個表情，好堅定咁向前行咯。跟住南瓜、青龍椒仲有洋蔥係咁追住喺後面。哎呀，你哋睇下青紫蘇情況唔係幾好喎，睇嚟佢好辛苦喎。哎呀，呢度究竟發生咩事啊？阿蠶豆啊，爭啲跌落去啊！呢個時候佢揸住呢喺佢前面嘅洋蔥嘅牙籤喎，佢唔小心將個牙籤掹咗出嚟啊！死啦！而家洋蔥嘅身體啊分開咗啦！喺後面嘅紅蘿蔔絲即刻幫手幫洋蔥呢執返佢個身體，佢哋大家合作啊！呢種合作精神啊真係冇得頂啊！所有選手一個個咁喺麵衣海上岸啊！蝦人呢身上面嘅麵衣呢佔得唔夠多啊！白蘿蔔評判就話咯，提醒佢你未達標準喎。另外一邊我哋再嚟睇下，原本四散嘅洋蔥，而家竟然呢同頭先幫佢嘅紅蘿蔔絲呢黐埋一齊，變成一體啦！好啦，我哋再睇下，跟住點樣發展落去啦？着住麵衣嘅選手嚟到呢度，去到呢個好滾嘅游泳池啊！佢哋個個都唔驚啊，即刻跳落去。找到脆嘅選手一個一個咁離開游泳池，睇下頭先黐埋一齊嘅洋蔥同紅蘿蔔絲啊！佢哋竟然變咗一個好迷人嘅炸雜卷啊！花枝腳太早上嚟啦，評判要去返去游泳池再炸過。跟住落嚟就係決定佢哋命運嘅關頭啦！呢度呢就係隔油站，所有選手一定要喺度隔下油，將佢哋多餘嘅油呢整走。如果冇通過呢關，佢哋全身油淋淋，一啲都唔好食噶。油一滴一滴係咁滴落去。雖然每個選手都好想快啲出去繼續跑，但係只要捱過呢一關，就會有機會贏噶啦。而家評判好嚴格，仔細檢查每一個選手。哎呀，卒倫，你身上面啲油好似未抹乾淨喎。只要通過我哋檢查嘅選手，先可以繼續向前行。嚟啦，終於到最後一段路啦，終點就喺前面啦。哎呀，原本領先嘅青龍椒突然間跌倒喎，佢身上面嘅麵衣全部跌晒出嚟啊！佢而家要出局。炸雜咁，而家喺前面帶緊頭喎，後面就係炸蝦同炸地瓜，究竟邊個會攞到第一呢？邊個會成為第一名呢？到達終點啦，冠軍就係炸雜
感啦！耶！而家就係將所有嘅天婦羅擺喺碟上面，冠軍得主炸雜錦就喺碟嘅中間，睇嚟佢樣好開心喎！多謝大家嘅加油同鼓勵，天婦羅奧運會下次見啦，拜拜！如果你中意呢個故仔，記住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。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